但係總會有一日係冇晒嘅喎，你唔驚啊？驚唔驚咯？大佬啊，我個人做好多善事㗎，你唔知道啫。係咩？例如咧，你已經做緊咁陰公折墮嘅事，點樣做善事啊？我而家唔係殺人放火喎。你收手未啊？愛情冇道德收手未啊？愛情冇道德。你會唔會而家離開啊？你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我講一講先啊？阿記者婆，你咁樣一輪嘴係咁講，想點啊？而家我想問下，呢一個封面除咗講話我係俾人哋寵幸之外，你想表達啲乜嘢咧？即係想講話我做小三咋嘛？小三，我想問係有咩錯啊？而家我覺得你未必係小三啦，可能你係小四、小五、小六咯。係咪搶咗你鏡頭面前咁多位老公啊？而家哇！你而家做到上晒面喎，人哋可能有小三、小四、小五、小六冇嘢㗎嘛。係啊，我紅啊！你咁樣都叫紅啊？係啊，一全香港。你着條裙啊紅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出到街每一日，我就算戴咗口罩、戴咗帽，全香港嘅師奶、萬眾嘅師奶都話啊，唔錯，我真係好中意睇你啲片。我係紅過 TVB 好多女主角㗎。喂，可能今日之後咧，你就唔紅㗎啦，你唔驚啊？唔驚啊，因為我係咪都住喺山頂㗎嘛？我話俾你聽，呢行好多競爭，唔係話你想做就做㗎。好多競爭唔係嘛？冇咗你呢個競爭咪夠啦已經。你話你已經係最勁㗎啦嘛，即晚已經可以釣到嘛，幾犀利喎！咁可以咁講嘅，我都係講到尾，由頭到尾，我都係想要錢嘅啫。然後佢俾夠咗我嘅生活已經無憂。你其實如果冇咗馬生，證明咗你都可以求其立一件㗎咯喎。可以啊，太容易啦對我嚟講。咁有啲咩公價咁犀利啊？哇，公價呢啲嘢立亂同你分享嘅咩？成間房都係啦。哇，係咪就係50度啊？啲工具啊，其實咧，佢嗰套戲咧係抄我嗰啲橋啊。我嗰啲橋咧係我話俾佢哋聽點樣拍。哇，你都幾犀利喎！係啊，做人小心做到咁囂張，你真係你哋係咪好傷喊啊？係咪好傷喊啊？我真係好傷心啊！而家唔係你至緊要咧，我覺得係做翻多啲小善事。你有咁多小朋友，係啊，你啲窮人係咁啊，窮人最中意叫人做善事啊，大佬。有錢人做善事唔通同你講咩？大佬啊，唔出名㗎。你咁樣你真係唔覺得你出街會俾人打㗎喎？真係，你繼續囂張啊你！可以啊，我仲可以整翻靚啲添。我覺得而家最近都殘咗個樣。咁即係你證明咗你係整過㗎啦。整唔整都係天生麗質㗎啦。整容咧係要講個底㗎，不如你去整下，你整唔整到我咁樣樣啊，大佬？咁我梗係唔想整翻你咁嘅樣啦。哇，係喎，你話你想出道啊，唱歌喎，你咁樣可以出到道啊，唱到歌啊，你咁樣？哇，有錢就得㗎啦，出道呢啲嘢。聽海哭的聲音。其實已經有好多有錢人係捧自己做明星，成功紅咗㗎。我只係其中一個例子嚟嘅咋。咁即係講多無謂啦。咁 Rachel，你係咪由頭到尾都冇覺得自己係有做錯㗎？絕對冇做錯，唔覺得有問題咯，完全冇問題。只不過我紅咗啫嘛。個代價你自己係負擔得到，即使可能咩代價？成為有錢嘅代價？落地獄啦，千夫所指啦，出街可能會俾唔同嘅女性嚟到指罵啦，你係在所不惜，就係為咗換取你自己眼中嘅金錢。唔好再講咧，千夫所指啦。其實好多人都 support 我嘅 ，OK。我唔相信，因為呢一啲咁嘅事咧，佢哋唔支持我咯。我由頭到尾都冇講過自己有道德㗎。再補充返一句，以上嘅所有訪問內容係不代表東周刊同埋東周網嘅立場嘅，全屬係 Rachel 個人亂噏又好，或者係不負道德嚟到辯駁又好嘅。為咗顯示返我哋嘅風度，都多謝 Rachel 你接受我哋嘅質詢同埋訪問嘅。